你唔好一個人開 live 啦，開 live 唔好飲酒啦。今日冇。唔好成日同人哋講我已經改過啦，而家唔係以前啊嘛。係咯，咁啊，我覺得係做啦，唔好講啦。咁啊，但係我點解會好欣賞佢？其實咧有一段時間咧，我係邀請咗佢咧幫我去一齊寫劇本嘅。咁咧就我兩個咧喺內地一個地方咧，我哋寫叫話個幾月兩個月3個月。個零兩個月啦。個零兩個月，即係我每日拍完戲，夜晚翻房就瞓獸鬥，寫完之後改完之後，第二日拍㗎啦。如此類推，經過一個半月嘅。咁啊喺一個半月裏邊，我識到我識嘅游學修，佢係首先我第一時想請佢原因，因為我覺得我想多一個年青人喺我身邊去諗一個戲。究竟而家年青人點諗嘅咧？第二件事就係我覺得喺成個度戲嘅過程裏邊，佢思路好清晰，同埋佢可以提出一啲盲點，我係睇唔到。咁所以我覺得佢係一個比較轉數快嘅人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對你睇法。